Hello，大家好啊！之前都講過我會拍呢個搬屋嘅 total expense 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未夠3、4點啦，仲有少少陽光，我哋啱啱起身啊。其實咁就快快脆脆拍埋，我想拍嘅嘢啦。咁啊，講下淘寶今次搬屋就使咗幾多錢嘅。咁我就盡量逐樣嘢講啦，係啦，記得嘅就講啦，唔記得可能會漏住1、2樣嘢咁樣咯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第一樣嘢想講嘅就係呢個窗貼啊，呢啲磨砂咁嘅貼紙係啦，咁就買一卷嘅，咁最後咧就用咗1忽嘅啫。咁另外一個卷咧，好彩喺我俾喺 Carousell 嗰度賣得出啦，咁就賣咗30蚊嘅，係啦，咁我都係使咗10幾蚊啫呢度，自己係啦，咁我剪翻少少 back up，自己可以有啲咩冬瓜豆腐可以補翻去咯，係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條咁嘅簾啊，係啦。本身佢已經有呢個咁嘅浴簾啊，其實我都唔知佢作用係做乜嘢嘅，係啦。佢係遮住洗手盆嗰邊啊，唔係沖涼嗰邊啊。沖涼嗰邊已經有巴士門啊。咁呢條買咗我23蚊，係啦，就冇夠用，因為本身佢已經有一條係全新嘅，係啦，我就抌咗佢嗰條，自己就買過嗰條係真戇鳩嘅整屌。咁第三樣嘢咧就係啦，地板係最 Q 麻煩嘅。你呢度見到有4個價錢啊，係啊，第一個價錢係164嗰個係俾咗錢啦，跟住之後第二批32.91又係同一個賣家啦。點知佢我話我要黑劣評佢啊，跟住佢就 block 咗，唔寄去香港啦。跟住所以嗰1個9.9咧就係喺淘寶嗰度揾 friend 幫手買嘅，但係快都係爛嘅，所以最後佢賠翻50蚊俾我，嗰條數就係咁嚟嘅。跟住下一樣嘢就係啲咁嘅鈎啦，係啦，咪好平嘅啫，7個幾4個。咁我點解揀呢隻咧？就因為貪佢鈎我個袋啊，係啦，見唔見到？因為我袋嗰度係可以咁樣闊啊嘛，個鈎嗰度闊啊嘛，係啦。但係問題就喺度，你去鈎衫嗰時咧就好易鈎爛啲衫咯，係啦，因為你就掛喺個衫架嗰度先至鈎，咁呢啲都係普通嘢噶啦，都係用呢啲咁嘅膠黐住嗰個鈎咁樣，再用呢啲輔助貼咁樣輔助佢72小時咁樣搣住落嚟咁樣用得噶啦，係啦。咁第唔知幾多樣嘢咧，就係呢啲4.999，我買咗呢2撇鈎啦、貼紙啦，都幾好用嘅，係啦，我都俾幾高分嘅，暫時係啦，都未有嘢冧落嚟，同埋都 OK 實淨嘅，可能我又唔係掛啲特別重嘅嘢啦，咁值得回購，係啦，真係少有值得回購嘅啦，大家會見到係啦，睇完我條片就會知道點解我咁講噶啦。下一樣嘢就應該係睇下講啲乜春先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廁紙筒。就24個，睇下幾多先，24個1日，係啦，咁佢好多款嘅，咁呢款就其中一款啦，就係沖涼嗰時就係個紙巾係會濕嘅，沖涼嗰時你係要掹開個卷紙巾先好沖涼，係啦，如果咪就好似我咁咧就濕撚晒啦，係啦，咁樣本身佢就唔係呢嚿嘢啦，當然佢就係嚿爛白色膠咁樣啦，就係如果佢嚿膠係新嘅咧，我都放過佢，但係佢比較舊嘢我啦，即係2手定唔知3、4手嗰啲咁嘅配件啦，生晒手我真係頂唔順，我屙屎嗰陣時我望住嗰嚿嘢就屙唔出啦，係啦，所以我就自己換咗嚿乜嘢。但係大家睇到後邊咧整得非常之核突，但係邊撚個你係咪？後邊冇人睇到噶啦，係啊，咁但係就好穩陣嘅，嚿嘢都 OK 嘅，都有70分啦，係啦，即係都好實淨嘅，即係好聚手、好重手嗰啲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上邊唔係擺太重嘅嘢，都應該唔會冧落嚟嘅，係啦 ，OK 嘅。咁睇住有啲咩先？下一樣嘢就係呢啲咁嘅攝石鈎仔啦，4蚊都幾貴嘅，4蚊得5個咋吓，5個呢啲鈎啊吓，一啲都唔平啊，但係佢都好用嘅。算咁細個鈎嚟講，算係實淨嘅，都真係黐得好實嘅，唔係講笑。比我想象中係好嘅，如果有需要可以回購，係啦，非常之好用，但係偏貴嘅，咁可能一分錢一分貨啦，真係我唔知啦，但我自己覺得呢，就大家睇到真係有啲吸力嘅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係幾好用嘅，唔錯，好，呢個都好評嘅，係啦，好嘢，Ricky 都話好嘢。
跟住就係呢啲咁嘅所謂子母扣啦，係啦，打17個4就唔記得咗有幾多啦，好似係20塊。咁大家就要係啦，上網就好易揾到噶啦，拼多多或者淘寶都會有噶啦。咁就左扣右咁樣咯。咁就要留意下，唔係所有扣都會 fit 噶吓。咁你預咗有啲係唔 fit 嘅咧，你就可以拎去堆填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係啦，凸嗰度就扣落粒嗰度咁樣咯。咁就黐上你要黐嘅嗰度就係咁啦。咁就預翻你會見到呢個咁嘅厚度咯。你黐咩度係啦？咁你會見到我廁所會用呢啲，廚房又會用呢啲係啦。咁呢個咁啱好似有4塊係扣唔到嘅係啦。咁嗰啲去咗堆填啦係啦。另外嗰啲都用到嘅，都 OK 啦。會唔會回扣呢？未必啦係啦。咁呢一個係單丁就係扣唔到嘅係啦，任何扣都唔 fit 入去嘅。咁後邊只不過係一種好 cheap 嘅貼紙嚟嘅就係啊。咁呢，如果大家有呢啲咁嘅面孔打孔膠就可以用咯。係啊，咁另外下一樣嘢就係呢一個咁嘅，鴨公嘅擺梘液嘅架咯，或者番梘。咁你睇我黏得，哇幾靚！我都話我有藝術細胞噶啦，我真係有藝術天分嘅大佬。呢啲嘢你真係唔恨得咁多，你睇下哇幾漂亮！你睇埋個架後邊嗰個仲漂亮啊！真係好漂亮，同嗰個廁紙擺廁紙個一模一樣咁靚仔，你睇下，哇幾靚仔真係，好漂亮啊，好漂亮！我自己都好 proud of 自己呢個 DIY 嘅 project 係啦。咁啊入翻落去先啦，人哋 suppose 係黐兩個嘅，我就 cheap 就整一個，咁啊兩邊唔平衡咯，睇咪都鴨公啊係啦。今次即係正式 no function 嘅 no fashion 啊係啦。平時我一定 fashion over 個 function 嘅，但今次兩樣都冇啊，係啊，個鬼氣。好，跟住講開呢塊布都係個鬼氣啊，真係係啦。咁啊買咗好鬼貴，買70幾蚊啦，咁啊2塊，咁啊呢塊應該其實到地嘅，但我剪貴咗佢，因為我覺得太嬲憂啦，係好似我啲頭髮咁好嬲憂啊，咁我剪鬼爛佢啦。咁其實側邊都自己裁剪過，下邊又自己裁剪過，佢整得太長啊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冇所謂嘅，佢唔係爛晒得噶啦，都剪咗好夠耐啊，剪咗我。咁啊有啲 rustic 啲啊 raw 啲嘅 feel 咁樣咯，係啊，橫掂成間嘢都好似工廠咁樣啦，即係好似啲嗰個叫咩啊？唔知啊個 style，就好似工廠咁樣咧，係啦。諗到先講啦，係。跟住呢一塊又係攞部剪啦。咁啊上邊咧點樣貼住佢咧？就係揾嗰啲velcro 叫咩我都唔知啊，只係黐嗰啲魔術貼啦，魔術貼3個月咧就有8塊咯。咁呢度用咗2塊，另外頭先我加用咗2塊，仲有4塊整 OK 啦。3M 太貴啦，唔好買3M啦，大家唔好買3M係啦。呢都 OK 嘅，即係跌過一次落嚟啫。咁我再黐實啲應該都 OK 嘅係啦，唔係問題嘅，暫時都 OK 啦，小幅啦 OK 啦，3個月 no complain OK no complain。咁呢樣嘢即係唔想唔 complain 啊！下一樣嘢就係咧呢一度係啦，我敲呢一度，而家呢個位本身咧就係擺咩？就係擺呢一個筷子匙羹架。呢個匙羹架講過好重係啦。你如果有睇我啲舊片咧，有一條片叫突發時定唔知乜鬼咧，就因為跌 Q 咗呢個落嚟，已經係第2次跌落嚟。OK，第一次跌落嚟我係冇黐膠水，點知我懶先咁以為黐 Q 咗膠水，仲喺度拍晒片咁樣咧，教學咁樣咧，點知真係都跌 Q 咗落嚟，係啦，咁我就唔玩啦，係啦，咁就搣咗佢個指模扣，我係用指模扣勾上去嘅，係啦，佢貼呢嚿嘢嗰邊冇，唔係佢貼門嗰邊冇甩咯，佢係甩另外嗰邊咯，係啦，咁呢度空咗個位，咁可能我會買多啲嗰啲咁嘅，頭先我話有100分嗰啲咁嘅扣住佢啦，係啦，咁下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咁嘅掛毛巾架啦，係啦，咁啊3個7毫9嘅啫，咁就好平，大家睇到啦，1分錢1分貨啦，又係鴨公啊，我俾大家睇下下邊，痛心添啊，係啦，膠都費鬼事俾多你啊，係啦，膠都慳翻啊，係啦。咁啊，好 cheap 嘅啫。咁呢嚿嘢就好易貼上去啦，就咁，好似係有個膠紙，唔知點樣都係貼噶啦。跟住點樣安上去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啦，而家你叫我拆翻出嚟，我都唔敢拆啊！我驚一喐就冧落嚟，整唔翻上去。咁啊，唔知
安咗圓圈先嘅，跟住再安嗰條嘢嘅，咁啊唔知左上下右咁樣唔 Q 字啦，係啦，擺翻塊布上去咧都叫做見得嚇人啦，係啦，係 cheap 噶啦，冇辦法啦，係呢個都有少少後悔買咗，跟住仲要買咗一個白色嘅，係啦，同一樣價錢啦，都係3個幾啦。咁呢個我就擺喺廚房啦，係塊布係唔連，係塊布係仲貴過個架好多，係塊布係屋企人送，好似都要幾十蚊，係啦。咁我碌嘢咧，其實係我覺得連得高得滯，同埋連得幼得滯，我應該連翻左少少同埋低少少就好啲啦，係啦，不過都 OK 啦，係啦，是但啦，掛 Q 到就算啦，唔理佢啦，3個幾，係啦。咁好啦，下一樣嘢就係睇咩先，我都唔記得啦，應該係啦，講一講鞋架啦。咁呢個鞋架真係19鞋架，未拆箱已經花啦，係啦，全部花痕我係用塗改液咧，係啦，抿咗佢嘅。咁我就買咗一個7層嘅50幾蚊，我覺得係貴，真係貴，咪爛鐵係咪有7層？係啦，計埋上面嗰格係有7格嘅，係啦。咁當然佢有唔同格數啦，大家要留意咧，就係佢俾嘅尺寸，官方嗰度嘅尺寸咧，淨係由上度到最下嘅，係啦，跟住由左至右咁樣度嘅，所以變咗最下嗰格咧，佢同我講係有27cm，咁我就掂啦，27cm 啱啱好 fit 啊！我冇一對鞋，我隻腳得23、24啫嘛，係咪？對鞋幾大都唔會超過27啦。點知原來佢27，佢只係指下邊嗰層啊！大家睇唔到上面嗰層係細，係短咗噶，全部短晒。我度過原來上面除咗下邊係27cm 之外咧，最低嗰層即係我擺 Crocs 嗰層，上邊全部係得23cm 嘅咋。所以你會見到啲鞋頭咧係突晒出嚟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呢啲我唔理啦，呢啲 OK，我覺得接受到係啦，整齊就得噶啦，係啦。但會唔會回扣咧？係不會 ，sorry 不會。好，下一樣嘢就係燈膽啦，買咗3個啦，本來跟住再後補1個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啲咁嘅鎢絲燈膽啦，都唔平咯，30幾蚊。係啦，Philips 嗰啲60幾係貴，但係呢啲咁嘅拼多多淘寶嘢真係一啲都唔平咯，30幾蚊一個燈膽，係啊。但係我就係唔捨得俾60幾蚊咯，係啊。咁下一次我一定會轉白光，因為黃光實在太唔掂啊，大佬。初時懶又氣氛懶浪漫咁樣，但係乜 Q 都做唔到，係啊。咁呢度另外咧就買咗9個9咧，就連喺呢個花嘅裝飾物啦。咁就唔連嗰個植物噶吓，唔連植物，講3次重要嘅事，講3次唔連植物。咁如果大家去花墟咧，見到呢棵咁嘅嘢掛住喺度咧，就會係收你289蚊嘅，係啦，289蚊。咁我咁樣分開買咧，都係嗰棵嘢買咗30蚊啦，棵植物個價就買咗9個9嘅，係啦。所以千祈唔好做啲戇鳩嘢，俾289蚊人哋。係啦，咁下一樣嘢就係啲咁嘅攝石啦，4個7毫2就一堆咁嘅攝石啦，唔知仲以為係 fidget toys 添啊，大佬，其實係攝石嚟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初時買咧就諗住可以攝石得嚟可以勾嘢，即係可以掛嘢。但原來買翻嚟咧，其實佢度攝力咧係麻麻地嘅啫。大家睇到係，俾大家睇下，喂，求其掉啲重少少嘅鐵落去咧，佢都係削落嚟嘅，係啦。之前唔削係因為我下邊有嘢頂住，係啦，有其他攝石頂住。咁比起呢一個之前介紹過呢一個勾咧，爭好遠啦。呢個有勾呢個食力好好多，大家睇到。但係點解我都買咧？因為我係想咁樣用法嘅，係啦，喺個廁所嗰度勾一棵乾花，咁我就想佢透明咁樣，就冇咁肉酸咯，即係冇啲黑色啊、不鏽鋼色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剩翻一紮，唔知點算。咁啊，就買咗呢個黑色嘅油啦，5個3毫9。咁啊，用嚟做咩咧？就用嚟油翻嗰啲邊。我之前講過1億次嗰啲巴士門咧，係唔知幾多手啦，係啦。總之佢差唔多配件咧，呢間過渡性屋咧，差唔多配件，所有配件都係新嘅，但係巴士門就一定係舊嘅，係啦。因為嚟到嗰陣時咧係超級多毛同埋即係發毛啊，呢度有少少。其實我已經清潔咗好多次噶啦，你哋都會見到啲毛係清潔唔到啊，尤其是裏邊啊，所以一定係舊嘅對門。咁我次次屙屎咧，我就好硬眼啊，係啦，同埋上面大家睇到係啦，我再 zoom 近啲係啦，嗰度發得仲勁係啦，咁我就需要買啲黑色油咧，就油咗佢黑色咯。咁我都 OK 啦，佢拉柄嗰度都黑色噶啦，咁中間又有啲黑色咁樣，我就買黑色咯。佢有白黑灰揀，我最後揀咗黑色嘅。但係咧就好麻煩咯，整呢道門真係好麻煩。除咗地板啦、
連個窗啦，嗰啲磨砂紙、玻璃紙啦，同埋呢一對巴士門呢係最大工程嘅。你睇到我係要擒高擒低整，我都未得閒整，係啦，我住咗幾個月啦，都未得閒整，淨係整咗下邊嗰四條嘢，即係有排我整一條。唉，冇心機整啊！即係另外呢，想講嘅就係呢個23個4號9買咗2個呢啲咁嘅攝石啦。初時諗住可以掛啲特別重嘅嘢啦，佢寫一個係可以7kg 啦。咁我諗住買2個14 kg 冇死啦，掛一定晾到嘢啦。點知我想晾嗰嚿嘢上去咧，佢一樣係上落嚟嘅。係啦，我之前啲片有講嘅，如果大家冇追我啲片係唔會知嘅。所以推唔推介咧係唔推介嘅。係啦，佢話7kg你減翻3/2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就想講喺個3個8呢個濕鳩垃圾袋啦，係啦。咁3個8都唔好預咗高級嘢啦，係啦。咁預咗係 cheap 嘅，係冇錯。預咗佢係薄過咩啊？即係如果你諗下，即係唔係講笑嘅，即係如果啲鳩粒咧係咁薄咧，一定出事嘅，大佬一定出事。你睇下。大家睇下，唔係講笑，你薄都冇所謂，你平都冇所謂，你唔好寫特厚啊嘛，大佬。佢個 description 真係寫特厚啊，大佬，我真係信你特厚噶嘛，我唔係信你張相噶嘛，相我梗唔信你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唔用呢啲咧，就千祈唔好擺啲尖嘅嘢、重嘅嘢咧，都仲可以接受到嘅，或者唔好等滿晒先掉咯，係啊，或者好似我咁個柄嗰度圈幾圈咯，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建唔建議呢？OK 啦，係3個幾，但會唔會再回購呢？不會啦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呢，呢樣嘢即係排 number 1啊，0.01、0.1、0.01，唔係安全套，係佢個價錢。OK，呢度2沓嘢都只係0.01，超級好用。佢話乾用得，濕用又得。我未試過濕用，但係乾用一流，厚過搵屎嗰啲紙啊，係啦。咁呢，另外一個呢個28個4毫8應該係3支嘅價錢，但佢就只不過寄咗1支俾我啫。咁我印象中佢有退翻錢俾我嘅。咁呢個就係去嗰啲屎尿漬啊，係啦，屎坑嗰啲屎尿漬，佢裏邊就係粉狀嘅，係啦。咁一倒落個廁所佢就會起泡啊。咁一起泡佢其實已經去咗60%污漬噶啦，可以咁都要擦嘅，唔係話唔撚使做。大佬，我冇以為到即係 magic powder 咩，大佬。即係落咗去之後都要擦嘅，係啦，咁擦完都 OK 啦，接受到啦，但係貴咯，我覺得係啊，唔會有下次啦。呢支咪濕鳩嘢，13個8有2支咧，就鳩我嘅話去霉嘅，係咪都去霉黃霉佢老母係啦，因為咧，唉，只不過原來咧係一啲開稀咗嘅漂白水嚟嘅啫，係啊。咁我一路洗嗰日咧，我就着住條長褲咯。一路去諗住去呢啲咁嘅巴士門呢啲霉啊，係啊，咁啊諗住咁着住條長褲，連我條長褲都漂白埋咯，所以我知道佢一定係漂白水咯，同埋好 Q 刺鼻咯，係啊，咁我諗住我嚟清潔算啦，之後留翻佢嚟。咁另外中伏嘅嘢就係呢個10個4號7加呢個16個07啦，係啦，一個粗一個闊一個幼，係啦，幼我用晒啦，得翻2柄闊嘅啫，係啦，千祈唔好買各位，係啦，佢咧就聲稱咧係啲可以貼住啲唔知乜嘢，有防水防乜防物啦，講到防幾百樣嘢啦，其實係啲爛鳩上面貼紙都黐過佢嘅，大佬。其實我係諗住本身黐住呢啲咩巴士門嗰啲罅咧，嗰啲毛啊，咁啊諗住睇唔到啦，點知都唔夠一半日都唔夠幾個鐘已經跌 Q 晒落嚟，係啦。咁佢官方網就話係我哋黐呢啲咪廁所邊嘅就可以防水嘅，即係唔好信佢咯，大佬。我冇水佢都跌晒落嚟啊，仲同我講防水唔好撚玩啊，阿姐係唔撚係啊？係啦，呢個一定唔會回購啦，直頭大幅啊！呢個係啊負分啊，唔係0分添啊，負分啊，係啊。我之前後邊我冇俾你哋睇啦，但係佢真係瀡晒落嚟，跌晒落嚟咯。係啦，唔夠幾個鐘已經甩晒落嚟咯，我仲要黐到好鬼實咧，黐到啲手指頭冚唪唥爆裂晒咯。跟住最後我懶性咁樣諗住，你知我廢物利用噶嘛，中意冇嘥啦，咁啊諗住黏住呢啲咁嘅柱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啦？而家要一條係啦，我冇黏晒嘅，我係將幼嗰啲就用晒啦，就我哋黏住呢啲柱咯。點解我要黏呢啲柱咧？大家睇唔睇到上邊呢啲咩綁即係？圍住電線嘅呢啲咁嘅柱係全部都有啲字喺度，咁啊好揞我眼咯，係啊，咁 OCD 就話俾我聽要黏住佢咯，我黏住佢啦。但係你睇下，大家睇下質素，
仲同我講防水唔好玩啊，大佬！我連普通嘢咋，一邊就冇晒膠，一邊就黐到暈，嗰條帶又冇膠噶啦。但係呢度係黐到暈啊！我要用手捽啊，睇唔睇到啊？一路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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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捽翻啲膠出嚟啊！依邊係鬼咁黐，另外膠紙即係貼膠紙嗰邊咧，佢又唔鬼黐，你明唔明啊？你睇到我而家喺度捽啦，其實我企到好高啊，已經去到頂啊！呢度已經係天花板嚟嘅，大佬。係啦，大家準備3、2、1啦，3、2、1你就會見唔到我噶啦。係啦，就喺呢度，屌！爭啲撲撚死係，千祈唔好買，唔係講笑，千祈唔好買。第一幅，第二啦，係啦，之後仲有啲都伏嘅，係啦，係 thumbs down， 係冇錯，手都震埋，大佬。係啦，咁啊想講講植物啦，雖然唔係淘寶嘅，但係都連埋嚟講啦。今日買咗幾棵植物，呢度幾多錢呢？183蚊啊，好似係啦，咁啊48加20加30加30加10加35，最後就得出呢個183蚊嘅，係啦，使咗喺植物方面，我覺得 OK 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俾你睇呢啲咧，就係冇用嘅，係啦，即係食之無味，棄之又唔可惜嗰啲咯。咁就係啦，呢個本身應該係買錯咗嘅，唔知係我自己買錯 size 定係佢記錯啦。總之就係最後就冇夠用到，係啦。同埋重得滯都上唔到去啦，都上唔到去嗰度嗰個牆啦，係啦，指毛扣都死嘅，大佬，你睇指毛扣都冧落嚟啊，佢都幾 heavy duty 嘅呢個兜，係啦，咁太闊咧，你就會頂手頂腳咯。咁另外就睇下啲咁燈膽咧，就係都係我自己問題嚟嘅，我冇睇清楚，係啦，初時冇經驗，咁啊走去啲買啲唔知做乜鬼嘢，唔知咁鬼細個燈膽，黐線嘅真係，一細到我隻手都細噶啦，大佬，係啦，係本來係諗住放個天花板噶，大佬，後尾要做功課咯，咁做功課先至知道，原來係要買大啲嘅，係啦，咁啊拆咗啦，呢度拆咗冇計啦，係啦，咁有人買就俾買啦，冇買我就劈咗佢。咁呢個呢，就要大家留意啦，係啦，咁大家睇下呢張相，再睇下下兩張相有啲咩分別，係啦，我買咗啲咩同佢寄咗啲咩俾我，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呢個就真心唔推介，係啦，仲要唔賠翻錢俾我，買咗12個9，搞咗好耐，係認住呢間，大家買嘢小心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